燒雞菜你係聽得多啦，但係沖涼盤咁大個，全部都係硬貨海鮮，6到8個人先食得晒嘅，有冇見過？專登揸車幾10公里嚟新塘食呢個豪華海鮮燒雞菜，見晒面啦，見晒面啦！巴掌大嘅魚生生蠔，成條4到5斤嘅吊水鯇魚，明蝦白貝，6個人都唔一定食得晒。一上菜就俾人圍觀嘅程度，就係呢間喺新塘冇人唔識嘅海旋門吊水鯇喺呢個燒雞菜裏邊咧係一魚兩食嘅，魚肉拆骨起肉油鹽蒸，魚頭魚骨豉汁蒸。好幸福啊！魚腩魚背佢去晒骨，跟住成塊咁樣正，一啲骨都冇噶。吊水鯇冇骨，你幻想下係咪又鮮又好味，啖啖肉啊！生蠔足足半打蒜蓉蒸，超肥超大隻，汁都可以飲嘅。仲有鮮蝦白貝4個飯團，聚手到爭啲捧都捧唔起，用200幾蚊嘅團購食到500-600蚊嘅食材，再配埋一個鵝雜粉絲湯，簡直就係海鮮盛宴。如果人少嘅咧，就建議試呢個啦，半隻黑中鵝拼燒雞咁樣，一個燒雞138。黑中鵝好大隻，鵝香味十足，燒雞外皮薄脆。嚟緊假期新塘嘅朋友，你哋唔使去順德啦，過嚟海旋門肯定食到你舐舐嚟。喂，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